正唔正？正。唔會影他咪？你先唔我影佢啲 steam 啊。知咩？嗰啲蒸氣好靚，係咪啊？哇！一齊啊！佢哋兩個。點解嘅？爹哋啊！係咪啊？點解 Percy 可唔可以入要噴煙㗎 Percy 唔得㗎喎。點解嘅？得 Thomas 先得㗎啫喎。點解嘅？冇出咯啲人。你想啊？嗯。冇喎，得 Thomas 有㗎啫。點解嘅？好難揾嗰隻 Thomas 都知唔知啊？好難揾㗎。知咗。嗱。咩啊？多謝。咩啊？你用咩啊？咩？咦？飛咗喺度嘅？搞乜鬼啊？Thomas 啊 ，Percy 全部上晒橋喎，係嘛？好啊，你整啊！報啦，你報啦。報啦。報 Thomas 嗰個，係啦。叻仔。Thomas 啊 ！Thomas 大圈啊 ！Thomas 大圈啊！爹哋 Thomas 大圈啊！咁你都要報埋嗰個啊？另外嗰個咧？山窿出邊嗰個？邊個？係啊，報埋。叻。嗱，而家 Thomas 行大圈啦。幫我嚟緊啊！今日佢邊嚟㗎？嗱，你可以叫 Thomas 行大圈咧，撥埋呢個。咩啊？撥埋呢個。係啊，撥啦 ，Thomas 行大圈㗎啦。嚟緊啦 ，Thomas 嚟啦。大圈啊！捐梳化底啦，佢哋。